又打到隻蚊啊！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Phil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唔講乃木坂，我哋聽一個新嘅話題啦。喺今年嘅4月份啦，咁咧日本嘅娛樂圈咧有一個大新聞咧係轟動咗全城，甚至連香港嘅話咧都係覺得哇，好大個花生可以食啊！咁咧就係講緊《大叔的愛》嘅主演暖男田中圭。竟然咧就爆出25歲嘅女星永野芽郁咧搞出呢個嘅婚外情，呢場嘅緋聞啦，唔單止咧令到 fans 咧好震驚啦，其實咧仲掀起咗網民嘅熱烈嘅討論添。咁所以今日咧我哋就去睇下呢件事嘅來龍去脈，同埋睇下身為2個女爸爸嘅田中圭係點樣同永野去認識啦，同呢件事爆出嚟嘅究竟會係咩人啦？咁開始話題之前，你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。咁我哋開始我哋話題啦。咁喺講緋聞之前呢，我哋一齊去睇下田中圭係一個點樣嘅藝人先。咁佢咧就係1984年7月10號咧喺東京度出世嘅。咁咧今年咧就快41歲啦。咁喺2000年嘅時候咧，首次咧去幫任天堂賣廣告，就喺電視銀幕上面咧出現咗啦。咁喺2002嘅時候咧，以日劇 Water Boys出道啦，咁多年嚟啦，佢都係算係不溫不火啦，但係以自己一個溫柔陽光嘅形象咧，其實都成功入屋嘅。咁去到2018年嘅時候咧，憑住大叔的愛啦，喺日本同埋咧香港咧都終於紅起啦，令到更加多嘅人知道佢呢個演員嘅存在。咁令到坂道嘅粉絲最認識佢嘅話咧，就一定會係《あなたの番です》呢個嘅日劇啦。咁因為咧就有我哋嘅乃木坂嘅畢業生啦，西野七瀨咧喺裏邊出演嘅一個電視劇嚟嘅。田中圭咧就喺呢套劇裏邊更加大放異彩，令到更加多嘅香港同埋日本觀眾就識咗佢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佢喺2011年嘅時候啦，已經同女演員 Sakura 咧結咗婚㗎啦，前後咧就生咗2個女女。咁亦都喺幾年前啦，有個日本嘅綜藝節目咧，曾經做過一個街訪咧，就訪問日本嘅女高中生，佢哋最理想嘅爸爸係咩藝人嘅？田中圭咧就竟然喺呢個排行榜裏邊咧成為咗榜首，係贏得大部分嘅日本女高中生覺得佢係一個理想中嘅父親嚟嘅。咁除咗佢有演電視劇之外啦，佢亦都拍咗50幾部嘅電影啦。咁喺2020年去拍攝呢個《そしてバトンは渡された》，中文係接棒家族呢一個電影嘅時候，就認識咗今次嘅緋聞女主角永野芽郁。咁所以好啦，重頭戲就嚟啦。咁喺今年嘅4月23號啦，周刊文春就掉咗一粒好勁嘅震撼彈，內容咧就係指田中圭同永野芽郁嘅緋聞啦。咁報道就話啦，兩人咧就係因為2020年拍攝、2021年上映嘅《そしてバトンは渡された》呢個電影裏邊咧認識，喺上年嘅9月嘅時候咧就秘密交往啦。咁但係咧喺狗仔隊咧查緊呢件事嘅時候咧，發現到見到永野唔止同田中圭有關係，咁咧亦都係揾得到咧，原來永野同韓國演員金武俊咧係有非比尋常嘅關係嘅。咁喺狗仔隊揾資料嘅時候咧，首先咧佢係見到永野同金武俊咧就去到便利店啦，買咗一啲過夜用嘅用品。咁之後咧，金武俊就去咗永野屋企咧，總共係逗留咗3日嘅。咁喺金武俊翻去韓國嘅當日咧，咁永野咧就約咗田中圭咧喺酒吧會面啦。之後喺凌晨嘅3點鐘，田中圭咧就跟住永野咧翻到佢屋企咧休息嘅。咁第2日嘅朝頭早，田中圭咧就喺永野屋企度離開。當時候文春咧都一直喺門外邊咧守候㗎啦。咁文春咧點會係錯過呢次嘅機會啦？咁所以咧就直接上前向田中圭訪問嘅。咁因為呢個訪問嘅內容係非常之精彩啦，咁所以咧我就節錄咗幾段出嚟咧，同大家一齊分享嘅。咁咧佢起初嘅時候啦，個訪問咧喺訪問嘅初期啦，田中圭咧都係用一個遊花園嘅方式咧回應啦。例如記者問到點解要上去佢屋企嘅時候咧，就係指自己飲醉咗酒，因為咧永野去照顧佢嘅原因，咁所以就上咗佢屋企啦。都係否認咗佢同永野之間咧係有戀人關係嘅。咁文春嘅記者啦，好明顯係一個專業去爆呢啲緋聞嘅記者嚟嘅。咁呢啲答案點會滿足到文春嘅記者咧？咁文春記者咧就加強佢嘅進攻嘅攻勢啦，就進行大幅度嘅追問啦。咁田中圭咧就喺呢個極度緊張嘅情況之下咧，越答越錯，越錯越多嘅。咁我哋一齊去睇下呢個訪問係幾咁有趣嘅先。記者就問啦：田中先生，你係咪同永野拍咗好耐拖啊？先至冇啊，我哋嘅關係咧一切都好好啦。咁其實作為朋友咯，都為佢添咗好多麻煩㗎。咁你哋而家係戀人嘅關係啊，定係仲係拍緊拖個嗬？冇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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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真係冇。我哋就係一個關係好好嘅朋友咯。咁你哋萬聖節嘅時候都係一齊過嘅？我哋唔係單獨2個人一齊過嘅，仲有其他朋友喺度嘅。咁嗰時萬聖節喺邊度啊？喺屋企，喺永野屋企啊嗬。唔好再問啦，放過我啦。咁
文春問得呢啲問題啦，好明顯咧佢係有足夠嘅料咧，先至會有呢啲問題嘅，同埋問得咁尖鋭啦。咁就係因為咧佢哋已經收到咧萬聖節嘅時候，原來兩人咧喺屋企度見面嘅合照啦。而呢個合照咧，同當日啦永野咧喺萬聖節嘅時候自己 po 嘅一張自拍咧，佢着嘅衫係完全吻合嘅。咁喺文春記者咧繼續多番嘅追問之下咧，喺記者多番嘅追問之下咧，田中圭嘅情緒咧越嚟越激動啦。咁我認為咧呢個訪問裏邊咧最精彩咧就係嚟緊呢一段啦。咁我哋一齊去再睇下先。咁文春嘅記者咧就再次問到佢哋兩個人嘅關係啦，而田中圭嘅回答就係咁啊。應該點樣講呢？你哋真係好犀利。雖然呢啲嘢其實唔應該公開講嘅，咁其實我哋真係特別 friend 啦。咁但係我哋之間都講過啦，咁樣係唔可以，即係唔應該去繼續嘅。咁所以已經結束咗噶啦。係咯，真係結束咗噶啦。聽講你哋咧係4月嘅時候已經開始保持咗距離噶咯，嗬？嚇點解你連呢個都知道嘅？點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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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嘅？嚇？點解嘅？咁你係有永野嘅屋企嘅士啤鎖匙嘅嗬？先至冇啊！黐線，我點會有可能有呢啲嘢啊？哦，即係已經鎖匙已經還咗俾永野噶啦，一早已經還咗啦，8年前已經還咗啦。咁啊，我哋由上邊嘅訪問可以得知到啦，曾經兩個人嘅關係唔單止係好朋友嘅，而田中圭咧亦都好大機會咧係有永野屋企嘅士啤鎖匙嘅，而家佢哋兩個人嘅關係咧喺佢哋嘅認知上面咧係朋友嘅關係嚟嘅。由田中圭嘅反應可以睇得出啦，其實咧佢係對於記者有呢啲資料咧係非常之震驚嘅。咁我哋睇翻佢哋嗰啲爆出嚟嘅合照咧，係真係一啲好親密嘅合照，或者係好私隱嘅合照嚟嘅。咁所以啦，佢哋爆得出呢啲嘅料嘅人咧，真係佢哋兩個好 friend，私底下好親密嘅人先至可以爆得出嘅。咁所以我就覺得咧，成件事咧係超鬼嘅。咁喺報道出咗之後啦，男方暖男好爸爸嘅形象咧，直接插到落高底。而25歲嘅永野咧，亦都因為一腳踏兩船啦，同埋勾引有夫之婦咧，就令到佢自己形象亦都直插到谷底啦。相信呢單事件咧，會令到兩位嘅前途咧受到極大嘅影響嘅。咁喺報道出咗之後啦，其實有好多人都有講過，其實永野係一個好高欲求嘅女生嚟嘅。咁喺有更加多嘅爆料出現之前咧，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呢度先啦。咁其實成個緋聞咧係一個好似高潮起跌嘅日劇咁樣啦。咁無論成件事係真定假啦，咁大家都可以睇到其實明星裏邊咧有好多好複雜嘅關係嘅。咁唔知道大家會唔會繼續支持田中圭喺呢個娛樂圈裏邊打滾啦？定係咧佢要為呢個嘅自己嘅家庭負責，去有活動自肅呢？歡迎咧喺下邊 comment 話翻俾我知道啦。咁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，中意嘅記得 like share 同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